大家好啊！今日要介紹一隻就 GS 啊，咁啊 Grand Seiko 啊，咁 GS 都係日本嘅頂級製錶啦。咁呢一錶亦都係非常之特別啦，大家見到面都非常之特別啦。咁個 reference 啊就係呢個啦 ，S Boy JG 287G 啊，應該都大家都未必見到真錶啊。其實真錶就比睇相靚啦。咁就一個就限量版嚟嘅，咁就香港、澳門限量版，限量140隻，非常之罕有啊！咁嘅特色當然係塊面啦，塊面其實就做得非常之靚啦。我相信就好少錶做到咁靚。你見一個就紫色啊，紫色帶有啲紋啦，好 snowflake 嗰啲紋啦，不過佢係紫色嘅，我覺得就更加特別、更加靚。嗰種色啊，其實就好難溝出嚟嘅。咁個 texture 亦都係好靚嘅。你見好似有啲磨砂咁啦，有啲紋啦，係啦，一個就40mm 錶角錶徑啦，咁就不鏽鋼嘅，咁啊立體嘅時錶，一隻 GMT 功能嘅手錶啊，成隻錶無論個設計工藝啊，咁個用料亦都係非常之足嘅。你見啲時錶啊做到非常之立體啊，另外日曆亦都開咗窗啊，3點位銀色包邊啦，咁就 GMT 啊，就 GMT 呢支針啊，橙色帶有少少金色啦，亦都係金屬嘅。咁呢秒針啊行緊啦。咁啊 GS 係個 logo 啦，係呢個就12點位嘅。咁啊 GMT 個圈啊少少呢，就最出邊呢個圈啦。咁啊有白色同埋紫色，咁就可以分別到日頭夜晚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殼啊亦都係好傳統 GS 嘅錶殼啊。咁啊啲打磨啊都好靚，拋光同埋拉絲打磨交替啊。你見啊，好非常之流線型啊，40mm 嘅大長袖都非常之大隻。咁啊，中意大錶嘅朋友呢個錶絕對啱你啦。係啦，一個GS沙咗框，個框亦都做到好靚。你又知兩個字啊，完全立體。其實入邊嗰度係磨砂嘅。呢個錶其實基本上未試用新品，淨係屋企戴過嘅啫。咁條帶亦都係一個好傳統 GS 嘅三格帶啦。咁就拉絲加上兩格細嘅拋光，咁中間又係拉絲嘅。好靚。咁啊頭底設計呢個機芯，呢個機芯就係呢個型號啦，9S86嘅機芯啦。9S86機芯其實都好靚嘅，因為我其實對 GS 就冇乜認識啊。我睇就知道佢係一個好高級啊。你見呢個機芯，個打磨係完全係同個殼啊，個錶面就有個之而無不及啦。咁啊啲打磨工藝超正啊，係一流啊！如果唔知嘅，以為真係仲靚過帕特菲列啊！係啦，咁個機芯亦都係可以行到55小時嘅，一個好精準同埋好穩定嘅機芯嚟嘅。咁一個就扣啊，呢個扣係咁樣嘅，咁就係可以呢個就一般啦。好多 GS 嘅手錶都係呢個扣噶啦。咁啊40mm啊，上手俾大家睇先，非常之大隻啦。嗱，今日呢件衫非常之襯啦，粉紅色嘅間條恤衫，配上一個粉紅色嘅面啦，限量140隻，香港、澳門限量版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啦。呢個就限量140隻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啦 certificate 嘅，咁新款嗰啲有張卡嘅，咁呢張卡啦，2014年啊，2024年買嘅12月，有2年保養嘅，咁啊除翻先，費事整花啦。咁當然呢個便攜盒啦，咁有埋個紙皮盒都有嘅，有盒嘅，有通常咁啊齊格啦，呢個格拆咗，因為當時買就一定要拆，因為啲錶就其實冇 VIP 又買唔到啊，因為140隻，你睇下，全球140隻喎，淨係日本都唔夠派啦，唔好話香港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tag 啦，亦都係啦 ，Made in Japan 啦，都齊晒嘅。咁呢個 folder 啦，嗰啲咁嘅布書啊都有齊嘅。係啦，咁呢個錶無論係設計啊，咁就罕有度啊，個錶面嗰個顏色同埋嗰個做工，亦都係頂級嘅。咁如果你係GS 嘅忠實 fans 或者收藏家，亦都係未有呢隻嘅，我覺得呢隻錶係絕對啱你啊！戴出嚟成個面都殺晒啊！因為而家就興翻啲比較鮮色少少嘅面啦。咁當然呢個錶非常之迎合啦，絕對係靚過嗰啲 OP 嗰啲咁嘅顏色面啦。好啦，咁就46,000蚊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咧，46,000蚊已經係 discount 定價，好似要成60,000蚊定係幾多嘅？係啦，咁而家46,000蚊，基本上呢個錶同新錶冇分別嘅。亦都歡迎換下錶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咧啦，多謝各位。